好啦，今日到叔叔放假啦，咁睇下嚟我做咗啲咩啦。咁ask 個早餐係基本啦，唔知點解呢間嘢永遠都咁多人嘅，係咪咁耐咩好食啊？個拖鞋基本啦，14號撚凍咩？韓國廢柴，喂又嚟一個警車做乜嘢啊？又想抽我身份證，唔好啦，係咪？唉，原來拍到咁，喂師兄，你咁囂張咁驕傲，拍到咁得唔得㗎？好啦，出發啦！老婆交代落早去早回啊，速戰速決，嗱聲飛車出去啦！屌你老母點解又塞車㗎？喂，行10點幾塞，乜撚嘢度啊？唉，今日嚟做啲咩呢？其實幫老婆整嘢啦。我攞翻大半年前訂嘅折扣啊，都唔知點解到而家都仲未攞貨，要拉先啦。幸不如命攞到。老婆交大落啦嗱聲翻去，早去早回，唔好有咩差池。老婆心肝寶會夠咁翻緊去啦。睇下有冇機會出片啦。係咁，拜拜。